喂，佢已經問我喂。喂，冇收到音喎。收到嘅，收到嘅。哇！哇！真係攞嘢喎！少少啊！插嘢嗰度可能影唔到啊！見地記者。我跟住我問你乜嘢？咩啊？我睇你嗱，我一就嚟呢頭，我直頭冷靜啲，我問多。我都已經投夠你㗎啦！你應該投住我凳你。哇！喐手。喐手啊！我兜花冚你咪屌你！咁啊！係你老母呢個生你咪尖仔，影相。你自己老母啊！佢都喐手添喎。我都冇權啊！我真係同佢講，我你同佢激死人嘅，我唔理你。我你唔好同佢講903架車啲嘢，因為903架車係龍房做嘅，唔係外邊做嘅。我就係講咁多嘅啫嘛。佢喺度，就咁講咧。當然係啊！我即係頭先同阿貴叔傾緊偈啫嘛。我就話你激死人嘅，我唔理你咯，係咪先？呢個真係有多事咧！我多咩事啊？咩啊？咩啊？呢個世界生咗你已經多事啦！你死撚咗，佢一跳樓都不如問。嗱，佢又又揦兜仔又剩。我冇話講嘢喎，我冇話講嘢。我因為好冇啊，睇晒啊，好多時聽啲唔聽啲，聽啲唔聽啲咁講完阿貴叔喺度嘈啦。唔係，因為個司機同我嘈。唔係啊，佢同佢傾偈啫嘛，你叫佢唔好佢出。